係慘。哇！咁要啦，Tiramisu 真係哇！哆啦 A 夢啊！JC，而家嚟到見到呢個頭嘅，你都嚟睇啊！影出佢啲片喎。係咪好好奇咩？我今日着到咁靚仔咧，冇錯啦。咁今日係咩日子啊？今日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日子，就係呢個 grad dinner 啊，即係我哋呢個畢業嘅呢個晚宴啊。咁依家好好奇佢哋啲同學仔咧着到好鬼靚仔係咩樣啦？個個都着晒西裝嗰啲禮服嗰啲啦。咁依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出門先啦！依家哇，咁呢兩日咧香港嘅天氣咧真係非常之差啦，但係咧都唔影響我呢個非常激動嘅心情嘅，特別係呢個 JC 咧，睇下你陣間咧着啲咩靚仔衫翻嚟啦，睇下你朗廷酒店，睇下佢哋喺邊度先。哇！呢度咁燦燦嘅呢度，誒見到培正呢度啦已經。Hello Jack， 哇！有啲靚仔喎你今日，哇咁靚仔你今日，你都靚仔啦，個個咁靚仔你一個個真係。喂點喎啊！我哋日本買嘅時候咧預好今日，日本。喂，你嘅鞋咧？你呢個嗱4對喺齊度㗎啦，就係3對鞋後邊。喂，睇下今日嘅 outfit。OK。哇，培正黃嘉怡，睇下今日嘅 outfit 有冇 outfit？ 哇！我認唔出嚟咯已經，你記唔記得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係培正黃嘉怡。OK， 而家出去影咗相先。你睇後邊真係全部都靚仔靚女嚟嘅，依家係邊度影相？你哋一定影呢幅畫啊！哦 pose。喂，呢度黑道嚟㗎，呢度係。我見到。喂！哇，小北，今天這麼漂亮，今天。大家今日着咗高踭鞋有冇高先？好像比我更矮了一點了，現在。哦，沒有穿高跟鞋。哇，仲有呢邊 Crystal。哇，呢個我哋培正嘅呢個公主嚟嘅，呢個係。今日準備做邊個公主咧 ？Elsa 啊嘛。係啊。耶！我哋中學部學歷高校長，歡迎。哇 ，Brian 影相啦 ，Brian 自己影啦。即刻擺個思維先係咪？喂，係啊。唱歌啊，係啊。佢唱歌啊！我嚟，我影相咯，準備。我要企緊。我企後邊啦，我企後邊。Later。耶！食嘢 ，Let's go！ 食嘢 ，Go！ 好。喂，點辦？打尖。你先。真係冇。我嚟。打尖都唔識。嚟咯。文明啲。唔夠膽，佢唔夠膽。喂，陣間唔裝滿佢唔合格喎。唔裝滿佢唔合格 ，OK， 陣間。必須食雪糕啊！7點半。大耳環。喂，雪糕嘅咁快就。大耳環。開飯。OK 喎，幾咁多？我差唔多啦，我都。我哋要優雅少少 ，OK 而家。我要咁正，靚唔真嘅？我搬個廚房台出嚟嘛。好。我試下呢個牛扒先，牛扒。喂，咁難食個點水咁多？三文魚係一啲都唔 OK，我覺得。其實勁喎，佢除咗刺魚係，其實佢唔係佢係成條食嘅喎，依家係成條啦。即係佢呢條三文魚咁樣拍。Cheers！ 多謝。哦，呢個係82年嘅可樂，呢個係82。多謝。OK，依家攞個甜品先，依家一定係黑嘅特色，一定。喂 ，Peter， 我食咗3碟三文魚，真係啊，係啊，咪食咗好多煙三文魚。事不宜遲，有請 Crystal 為我哋帶嚟表演，有請。跟你的擁抱，抱緊這掌聲。
咩狗叫嘅？嗌咗 J C 嚟，嗌咗。Ryan，多謝 Brian 同學嘅表演，掌聲去歡迎六 C 班班主任 Brian。今日同大家唱一首係過到成熟時。Brian。見旁人談情和引誘。你有沒有？哇 Nice。OK， 依家係我哋嘅社歌，依家係我哋社歌。這一次一次，安守這活力與珍珠，日後的不屈心住。咩話？唔知咩嚟？1粒鐘前啦喺度。係啊。咩啊？呢個宵夜嚟噶嘛，留住。8點開始㗎咯，8點開始。唔係呢個嚟噶嘛？呢個嚟㗎喎，你唔食嘅？我食完啦。有乜橙汁啦已經？揾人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我靚我靚。誒，要唔要坐喺度嘅 reception 啊嘛。使唔使簽到㗎？呢度。OK， 一位。喂 JC， 你過嚟，JC 你過嚟，你企過嚟，你企過嚟。我冇問題。OK。邊個高啲啊？走先。Crystal 高啲喎，Crystal 高啲喎，Crystal 高你少少。係咁樣啱啊！正常嘅，呢個正常，呢個係正常身高咧。哇！喂 JC 過嚟 JC。我係樣高。咩啊？你人高啊？冇㗎。邊個粉絲啊？邊個粉絲啊？好中意睇啲片㗎，好中意睇啲片㗎。誒，呢個唔係我哋嘅深圳第一心情啊！你 Let's go！ 好帥嗰啲咩小穿搭這裡喎。可以。喂，好耐唔見喎。冇見。你喺呢度影相。嚇？呢度影相。哇！耶！粉絲我哋嘅。呢個粉絲。中意你，我中意睇呢啲片㗎。喂，中意你。我邊攞你簽名啊？廠長，記得廠長啫嘛。廠長啊嘛。喂，JC 個新名喎。小虎啊！show 啊！準備開頻道咯，大家敬請留意。準備單飛喎 JC， 準備可以傾自己出嚟。我以為係啫。哇！今日高咗好多喎，今日。係啊。一下子實在係同我咁高啦，一下子。咁樣。快翻啲俾啦！係咁樣。OK， 一樣高。好，周德恒。跟到郭達峰，跟到。喂，對唔住。你嘅咧？唔係，我哋日本咧就為咗今日嘅，其實。為咗今日。唔係，因為咧，我真係 interview 之後轉咗翻黑色啊！唔記得咗。大家講對唔住，同埋一個叫對唔住，同埋一個日文版對唔住，日文版。算啦聲。係俾佢啦，係。我唔知咩。我媽影相就係爭一忽。喂，但係我哋4個影張相喎，Doctor Martin 呢度加埋4000蚊。真係，你一定要試咯 JC。識唔識？你嚟到呢度你唔試？係好啦。係阿 Brad 講咗咁真係冇計啊，試下啦。嗱，俾埋啲咩？你幫我夾埋不如。好。大家都係望住喺度 social 啦。得阿 Brad 咧係望住食嘢嘅喺度。呢間好難食喎，呢間嘢。唔係呢個 OK 嘅，James OK 嘅呢個 OK。我食過個魚生。佢居然話咧，大佬嘅頭咧似 tiramisu 咧，呢啲正常人可以諗出嚟嘅嘢咩？呢啲係。咦，滾咗啫！因為
小虎華喺度啊嘛，我知。呢度有個你扮咩啫？你扮咩？佢扮咩？我想問大家觀眾，佢扮咩？咦 JC 點解嚟我都見到呢個頭頸？哇！低調，呢啲嘢太低調。低調。我長處生另一度。我準備抽獎，你幾多號93啦，中幾咯？66位教我中獎，哇，係喎呢條友66 99。係啊，喂！嗱，準備聽住啦，陣間咧絕對會叫呢個名嘅，絕好啦，對會叫。咁我哋咧而家第一個獎，我哋抽嘅就係呢個培正小學送出嘅10對呢一個嘅公仔啦。咁好嘢！好羨慕喎！好羨慕啊！我好想要，我真係好想要啊！好，我哋有請得獎嘅校長嘅4號，第二個係67號，一間學會送出4封500蚊嘅利是。我哋而家一次過抽晒4封1。有！今晚課金睇唔睇佢啊？四個。第一位得獎者係217號。喂到台中央領獎。 ！Anson，好，而第2位嘅得獎者係100。笑得幾開心嘅，笑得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有資料。恭喜佢喎，恭喜佢喎！今晚佢請，今晚到佢請，多謝 Anson。多位得獎者。專業粉絲。咩話？呢個熱粉狂粉。係專業粉絲嚟㗎。喂，咁我剪你入去㗎啦。哇！咁要啦。今日咁高嘅今日。追看今日着咗唔知幾多支嘢，要準時追看呢個闖獎嘅片。闖獎啊！OK。觀眾睇下兩個比較高。背對背。哇！咁高你哋。係咪我高啲先？佢個計高啲真係。喂，呢個不算，呢個唔算嘅呢個。呢個唔算嘅呢個。呢個算唔算先？呢個唔算嘅嘛？呢個唔算。我幫你交嘢。Come on，係時候 show 我哋培正最 strong 嘅男人。喂，做咩事啊你？襲擊我。培正最 strong 嘅男人。哇！喂，散場咯！拜拜。喂，咁高冷嘅你，你變咗喎你今日。巨蟹座係高冷。OK。哇，見到咪全部都係靚仔，拜拜。你倒掛嚟多次。哇！哇！呢塊鏡係啲靚呢塊鏡。哇！你 JJ 最靚仔。170、180、190。喂，頭5 round 點合作愉快。中國人壽海外㗎，真係上2分鐘啊！哆啦 A 夢啊！喂，人打！咩話？佢女朋友喺度喎，你唔好嗱，大家估下我女朋友係邊個？你知佢幾狠㗎啦！即係輸又俾人鬧啦，最先。唉，哇好 man 啊喂，除多佢啦不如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哇好鬼大隻啊！咪咯，下場哇！我要10秒都係蘇格度。喂，除埋佢。嗱，付費解鎖，10蚊一粒，20蚊、30蚊咁啦。我最先係打得咗。Two King 未影就係胸肌，谷爆佢。我哋最長係最後巨龍
要出嚟，追出嚟，我俾希象睇咩叫長喎，金色頭髮嗰個 sales 喎，係咯，白色嘅鞋帶幫你轉咗，你自己轉翻。廣大嘅網民都對唔住啊！真係嗰啲對唔住各位，睇片嗰啲咧，我而家開直播先啊，開直播，道歉直播，道歉直播，算把聲，算把聲，我掛住啲粉絲啊，係咪啊？大家睇嚟，家人們，家人們，老鐵們，老鐵們，咁你咁熟嘅？我有問嘅呢個，呢個係嗰個亞伯切嗰個，好耐之前啦，呢個已經係。OK 啦，唔玩啦，唔玩啦，依家啲人都走晒啦已經，我哋都走咯，終於走咯。我走啦，撤退，撤退，下次見。廣州，廣州之旅一定要有你咯。梗係啦。哇，金色大道，有啲型喎，你金色大道。喂，同我一齊走啊，廠長。係啊，走啦我哋，我而家走啦，依家見到啲人已經走晒啦，啱好我哋就結束我哋嘅呢個咩話？結束呢個謝師宴之旅。謝師宴之旅 grad in。我哋 grad in 結束。下次見。下次見。拜拜。原來呢度。我哋兩個走喎，下次見。翻去早啲瞓覺，早啲瞓。喂，下個禮拜日本見大家。日本又要嚟咯，2.0我哋。2.0，我2.0啊，我係啊，自己同 friend 去。自己去日本玩，唔好新宿玩我哋。新宿我幫你買定個位。好啊，我飛過嚟。飛過嚟探我哋啊！飛啊！我飛過嚟。私人機啊！喂，拜拜。拜拜。下次再玩。拜拜。拜拜。依家個鐘都唔早啊！希望你中意我哋嘅呢個今晚嘅呢個謝師宴啦，拜拜。